喂，阿祥，哎呀，差啲唔記得咗添。咩事啊？頭先講開你老婆，記唔記得今日係你哋結婚紀念日啊？我老婆就係咁啦，佢同街邊嘅士多仔啊咁樣啊。我介紹個人俾你，咁你自己有咩咪同佢講咯。老友，有冇你老婆張相啊？而家你諗清楚，你尋晚去嗰邊？但係案發當日得你一個喺現場，我哋警方有權懷疑你係殺人兇手㗎。你聽我講啊，我哋琴晚飲醉酒冇做過咩嘢啫？你叫我對冧你老婆嘛？仲有啊，咁啊，就算你真要坐監啊，都過俾佢哋殺死啊！有咩理由要我坐監啊？真係諗唔到，飲醉一晚搞出咁大件事。